睇下佢有冇。咁我哋就開始啦。喂，我開始咗先，但係你等我陣先，我要睇下我啲衫喺邊先。睇下先，姐姐係點同我講嘅呢？誒，我們是不是有一款是一套有3件的？哪一個在哪裡？因為我們賣的挺好，是不是還沒到？對，有沒有樣品在？謝謝你可以找。哦，完美，謝謝，辛苦啦。嗱，1到3件我哋賣咗過千啊，過千件。咁當然啦，我就 all in 噶啦。阿仔，你知唔知好少咧？因為咧呢個品牌佢就太勁啦。呢個品牌佢太勁啦，你都知佢係 L 字頭嗰個 designer 出咗嚟開嘅，所以佢品質監控咧就好似之前我哋買 Coach 到咁，我哋買到厭咗啦。跟住後來 LV 去咗佢哋度做個主席designer 去咗佢度做，啲款係靚到爆。咁呢個品牌都係60幾蚊件咋，我想同你講冇可能㗎，我拿起一件俾你睇下。呢個款我已經唔敢做啊！上次我哋好平噶嘛，今日好貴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有啲唔係好。你自己望下幾錢？哎呀，棘住人哋添。你自己望下幾錢？自己望下幾錢？係4倍嘅價錢啊！係4倍嘅價錢啊！但係我哋俾3件你，一套有3件，我哋買咗過千件啦。跟住之後咧，而家咧佢呢度咧係手賣嘅。佢係手賣嘅，你哋先有嘅，一套會有3件，但係我哋數量超級無敵有限。咁你收到嘅時候，你會勁驚喜，係會有3件衫啊。基本上咧，你愛嚟操着啊，你愛嚟操着明星同款噶啦。呢件係佢哋最signature嗰個款式啊，呢件係灰啊。好啦，星表哥幫我上翻個關鍵字啊，因為我要睇下有咩碼數啊嘛。好，跟住男女同款嘅。我而家揸住呢件好大件，我記得係 L， 揸住呢件係 size check 係咪啊？等我陣 L 啊，我真係好勁，我買呢個牌子已經賣到熟晒。順便 send 埋個 size check 俾我啊，星苗哥。哦，喺個 page 裏邊啊。嗱，我教你哋點去睇翻先。嗱，而家你哋睇緊直播噶嘛，咁你就撳入翻我哋就直播，出翻我哋直播度先，跟住上去樓上揾翻個 size check 先。係啦，揾翻佢先，或者你而家即刻 cap 圖，係啦，4、3、2、1 check 咁 cap 咗圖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始我哋嘅直播噶啦。收到部眼機好正，係咪冇介紹錯先？咁恭喜你啊，真係好正！我自己覺得近排啲嘢咧，基本上我都買到唔停。我自己都買到唔停。等陣下，可能我要瞄咗，因為我有工作啲 message。你幫我，如果佢哋揾我，你嗌我喎。係啦，如果唔係我就會不停彈。哥話你揾佢嘅話嗌我。係啊，你唔好揾我啊，因為咧我有如果唔係我會不停彈 message 啊。係啊，彈 message 啊。Hello，哇咁晏晝，我發現晏晝多啲平時冇見過嘅粉絲喎。原來我發覺呢部電話又係夾唔到。我係咪有個支架喺度？仲有一個，我擺喺呢一個位先。啊！你上次話有個咩睇氣神，好啦，嗱，我擺住喺度先，嗱嚟啦，一套有3個，我係着 S 碼 ，Caddy 係着 S 碼，因為呢款咧係男女同款，男女同款咧就係計男裝碼數嘅，我就着 S 碼啦 ，S 碼大概就係咁嘅。S 碼大概就係咁嘅，所以就好 good fit 嘅。嗱，你而家198蚊咧，你要記住，唔係1件嘅價錢啊！你收到嘅時候，你會收到3件。我哋已經開團賣咗過千件啦。等陣先，我行翻入少少先，因為有少少反光。我就係咁諗，你等我陣啊。呢度係啦，咁佢一套咧有3件嘅，3個顏色分別有白色啦。跟住之後有灰色啦，跟住之後睇下先，用咗1次就有料到，勁到爆！我想同你講，真係買到賺到。跟住呢個係棉料嚟㗎，所以香港着咧係超級無敵舒服，因為好軟熟啊！你望下，好軟熟，好舒服。
係啦，所以你可以放心，好易乾嘅。睇下先，係咪速乾物料？呢一款佢又未，佢唔係運動物料，因為你知道呢個品牌佢哋係賣嗰啲咧高質量啊，即係啲 quality 比較好啊，佢就唔係運動品牌。